家旅為食團今日帶大家落 downtown 玩一日，我哋就去呢個聖 Lawrence Market 度揾嘢食。佢星期二至日開門嘅，星期一就休息。佢嘅對面呢，就係聖 Lawrence Market North， 主力係賣啲生果啊、蔬菜啊嗰啲嘅。好啦，大家跟我入去睇下有啲咩嘢買，同埋有啲咩嘢食啦。入到去呢，就有啲賣紀念嘅，好似啲 souvenir 嘅嘢啦。跟住開始有嘢食啦。呢度就係賣啲撻啊，呢啲咩嚟嘅腸啊，啲 bacon 啊，都係 bacon 啊嗰啲啦。跟住再睇下先。呢度呢就排晒隊，其實佢係食咩呢？食啲 all day breakfast 啦，啲 sandwich 啦，係啦，大家睇下。依間 bakery 呢都幾吸引，都好多嘢揀到。唔係，睇下先，佢係 Big Apple 啊出品，睇下先，又係買啲撻啦，跟住都好多撻，葡撻啊，啲甜嘢為主啦。不過我暫時係想食鹹嘢，所以睇下好啦。中間呢度有幾張台俾你坐，可以食嘢，超多人啊！都未講。入到嚟呢，超熱啊！佢冇開冷氣啊，我唔知佢平時係咪都係咁啦，定係今日因為多人。溫馨提示啊，記住帶風扇啊，因為真係好熱好熱好熱啊！依間呢係賣啲蔬果啊、生果啊，個樣都唔錯。跟住呢度就係啲海鮮類啦，有生蠔啊、龍蝦嗰啲咯。睇下先，啲生蠔選擇都 OK 啦。因為我知道後邊另外嗰度呢都仲有一間嘅，咁所以我會睇定定先。依間都排晒隊㗎，食 pizza 同 pasta， 因為佢可能係自製 pasta。大家睇下。啲 pizza 個樣都唔錯嘅，不過呢，我費事俾人鬧，山長水遠落嚟食 pizza。依家呢，就賣龍蝦尾啊，有啲咩三文魚，跟住有蟹腳，都係主力，都係啲海鮮嘅嘢啦。我就上網睇過依間嘢嘅，排晒隊，不過真係太長啦，同埋真係太熱啦，我真係排唔到啊！我唯有喺度拍一拍俾大家睇呢啲嘢啦。佢係 fish and chips 啊，嗱，睇下先，都好多嘢揀喎，其實都好多 fish， 真係好多喎，醃製晒喺度。我都有見啲人呢嗌嗰啲 clam chowder 啊，嗰啲湯嚟飲嘅。依間生蠔呢，又係排晒隊，不過條隊都唔算長。大家睇下啲咩先，有啲蝦啦，品種都多喎，生蠔3個幾3個幾，哇，都唔知食邊隻好。大家睇有咩好介紹啊？哇，有隻14蚊我見到。我依啲咁孤寒，我諗我到最後都係買一隻幫襯下試下啦。買咗依隻4個2毫半嘅。我問佢，如果我想要 creamy 啲嘅，你有邊隻介紹啊？咁佢就介紹咗呢一隻叫做 Funny Bay。點解會咁噶？我啱先為意，我俾咗4個半喎，唔係4個2毫半咩？我想問下，開生蠔使唔使錢噶？個樣就咁啦，即係細細隻咯。我本人呢就唔好生蠔嘅，所以呢我就俾咗特約記者食。佢話新鮮嘅，都 creamy， 唔錯。我隔離個靚姐呢，佢嗌咗好幾隻款嘅，咁所以我就問佢介唔介意俾我影一影嘅。咁呢我又問佢，咦，咁好唔好食啊？佢話隻隻都唔錯，都好新鮮。再行下呢，又有啲 bakery 啦，都係買啲甜嘢啦，啲餅乾啊、蛋糕啊，不過都係嗰句，我未食鹹嘢，所以我冇乜興趣。雖然啲樣都好吸引，都係排晒隊㗎。
我初初以為呢啲係嗰啲沙甸魚，其實佢係糖嚟嘅，啲包裝好靚。跟住再行呢，就有一間賣 bagel 嘅，依間都排隊。其實講真咧，間間都排隊嘅，真係好犀利嘅。依間主力食 bagel 啦，咁我本人就唔係太好。跟住再落咗樓下，唔得啦，真係要揾嘢食啦，真係好肚餓。依家係韓國嘢嚟嘅，有啲唔係韓國嘢，韓國粉絲係 tempura 餃子。跟住隔離呢，就係間日本嘢食壽司嘅，睇下先啊，價錢都係嗰啲噶啦，都要食噶啦，睇下新唔新鮮啦。OK 喎，至少佢儲存得幾好。好，買啲睇下先啊，睇下有啲咩揀。都好多選擇，喂！嗰啲三文魚個樣唔錯喎，新鮮。我諗係時候我都要揀一盒試下啦。揀邊盒好呢？呢盒定呢盒？好啦，我決定咗都係揀啲多三文魚，亦都有啲 spicy salmon 嘅，就呢盒啦。16蚊9毫半，有驚喜喎！個三文魚好新鮮喎，又夠肥。個 spicy salmon 教得個味又唔錯，辣辣地。個飯又唔係太厚咧，嗰個醋飯唔錯，個味好好。好啦，等我再揾第二間嘢食啦。望下依間先，依間就唔使排隊嘅，但係呢，佢隔離嗰間就排晒隊。我都好想睇下係食啲乜。你望下條隊係超長噶，大家慢慢睇，慢慢睇。原來佢係食呢個 Italian sandwich 同埋 pasta。我起初見到係人都排，咁啊，算啦，都要排一陣嘅啦。咁諗住排下啦。咁我諗我排咗冇5分鐘嘅，我都決定我唔排啦，因為我真係超肚餓啦。我就試佢隔離嗰間。依家食咩呢？睇下先。佢間嘢叫做 Yannis， 佢係食 Greece 嘅嘢嚟嘅，嗰啲 wrap 呢。因為我真係唔知嗌啲乜嘢食，咁所以呢，我就上網睇下佢出名啲乜啦。咁呢，我就嗌咗佢呢個 Chicken Gyro Pita。幅相呢個啊，不過係雞啊，好大嚿啊，開俾大家睇。呢嚿嘢食得幾多錢呢？好似係等等先啊，係13蚊加稅啊，超大嚿啊！睇下有啲咩呢？啲雞啦，咪頭先佢咪呢一碌碌喺度，你要咁佢就切咯，切出嚟嗰啲咯，超多雞。佢有雞啦、薯條啦、番茄啊、onion， 跟住就撈咗佢嗰啲汁，超好食啊！你睇下個包淋到佢大嚿到，我真係唔識形容俾大家聽啊！等我切一切俾大家睇啦，睇下好多雞啊，好好味啊！真係坦白，佢真係好好食。我好開心呢，我冇排隔離隊啊！我真係嚟咗依間度試，大家睇下，見唔見到啊？啲雞多到嚇死你啊！佢係 juicy 嘅，唔乾，個味夾得好好。今日係有呢個狗仔 event 啊，超多狗啦，跟住呢係有嗰啲攤檔呢，全部都係賣狗仔嘢嘅，好多得意嘅狗啊！啲狗仔呢，睇下幾得意，有啲大隻啊、細隻啊。中意狗仔嘅朋友呢，今日嚟呢超開心啦！我本人呢都好中意狗嘅。食完咁多嘢，我哋又係時候行下第二度啦。都唔係第二度嘅，佢嘅對面啦。呢個就係 St. Lawrence Market North， 好似啲生果市場咁，係冇嘢食噶。入到去都好大，好光猛，至少冇個對面咁焗啦。睇下先，佢係買啲生果啦，都好新鮮，樣樣啲啲啦，紅蘿蔔啊、薯仔啊、蔥啊、西蘭花。跟住另外嗰邊呢，就係買啲肉嘅。今晚唔使煮飯，所以唔使買餸。好啦，出返去啦，我哋沿路咁行嗰時呢，就見到對面好多人喎。睇下咩事先，原來係拍戲啊！見唔見到啊？地下係有雪嘅，所以呢套戲呢就應該係講冬天嘅。咁大家留意下，第時睇戲嗰時有冇發覺邊套戲喺多倫多拍？就係呢度啦。又係時候要揾啲嘢食啦。不過呢，我就今次唔食鹹嘢，今次就食甜嘢。我哋就去呢個 Shake Shack。
好彩呢，有位坐，不過又係超多人。嗌咗佢嗰個 Oreo 同埋士多啤梨嘅奶昔，佢個士多啤梨呢超好味啊！佢係真係用啲士多啤梨好似打爛咗，再撈埋個雪糕啊，真係好開胃啊！咁熱嘅天時飲正，又唔太甜喎，因為佢真係嗰啲好似士多啤梨嘅甜啊，冇嗰啲死甜。個 Oreo 超搞笑啊！起初飲第一啖呢就帶鹹嘅，因為嗰啲餅，但係唔知點解呢，你越飲越想飲，跟住呢飲，到最後呢，我真係飲晒成杯。好啦，行到真係攰啦，今次我哋就食晚飯啦，就去咗呢間叫做遠歸製麵，喺恩甲 Gross Fair 嗰個 intersection 啊。佢係食烏冬，亦都係啱啱喺多倫多第一間。入到去就要排隊，跟住就睇下個 menu 有啲咩食啦。都好多人啊，好多人排緊。好啦，等我哋喺度都有一路排，一路睇下有啲咩影俾大家睇啦。有啲麵粉喺側邊，跟住呢，你就睇佢煮烏冬啦，都唔係煮烏冬，即係其實佢係攞啲烏冬出嚟啦，磅佢拉翻走，擺翻入去。好啦，跟住再睇先我哋。有冇搞錯啊？又掹走我一條，真係啊，激死！呢個呢，佢哋又磅得，又幫我擺啲烏冬入去，睇下先啊！睇下，又再掹我啊！搞錯啊！其實多兩條咪算咯，咁孤寒噶。跟住就排隊，咁個姐姐就會問你要1號、2號、3號、4號啊，咁你話俾佢知啦。前邊呢度呢，就有個 menu 嘅，大家睇下。我而家影緊俾你睇啦，我就揀咗個2號大 size 12蚊9毫9，跟住一個4號 regular size 6蚊9毫9。下一步呢，佢整翻熱嗰兩隻碗啦，跟住呢就好啦，你見唔見到一個大 size 一個細 size 啊？咁就係頭先嗰個哥哥磅重嗰啲烏冬啦，咁倒落去啦，倒湯。遞俾呢個阿姐姐，又再倒湯，問我要唔要葱，我話要。好啦，又倒完湯之後呢，呢一個呢就要加牛肉啦，因為我嗌咗嗰啲係肥牛肉。跟住呢就上碟，咁呢就去下一個部門啦，我哋就推佢過隔離先。下一步呢，你就可以揀啲side dish 啦，咁就啲咩嚟？我就揀咗個炸雞啦，佢有呢個炸雞扒，仲有啲咩啊？有都好多嘢噶，有呢個咩 tempura 啦，跟住就有呢啲我都唔係好清啲咩嗰啲炸啲餃子啊，炸唔知乜 tempura 啊，炸蛋啊 sweet potato 啊嗰啲等等。我咁孤寒呢，梗係攞免費嘢啦！呢啲炸脆啊，嗰啲 tempura 呢，佢哋炸完之後呢，呢啲係俾你任攞嘅。咁我就滗咗幾殼啦，咁你見唔見到啊？真係脆卜卜嘅新鮮，真係撈烏冬正啊，慳翻好多錢嘅。跟住呢邊就有啲嘢飲啦，下一步啦，我哋就要俾錢啦，嚟呢度先，總數係27.09 蚊，快啲搵個位坐先，都好多人啊。好啦，我哋慢慢睇下邊度有位啊，影翻張近鏡嘅單俾大家參考啦。擺低咗嘢食之後呢，佢就有一個位置俾你去斟水嘅。咁呢度呢，就可以斟水啦。仲有啲咩啊？有啲 tempura 汁啦，有啲醬汁啊，嗰啲辣椒油啊嗰啲啦，刀刀叉叉啊嗰啲各樣就自己攞啦，即係自助式嘅，唔錯唔錯。呢個呢，就係肥牛烏冬，份量唔錯噶，因為我嗌咗個大 size 俾大家睇下。啲牛肉質地唔錯，薄薄地又有肥膏。味道係偏甜嘅，所以好惹味。大家睇下，真係都好多牛噶，見唔見到啊？跟住啲烏冬啦，烏冬都好大兜喎，估你唔到。佢係屬於硬身嘅，佢唔係好滑嗰啲烏冬感覺啦，佢硬身咬落去都要咬嘅，即係有口感咯。個炸雞就3.99。都好多嚿噶，俾大家睇下先啊！有1嚿啦，2嚿、3嚿，應該4、5，應該有，好似5嚿，好似5嚿定6嚿咧。其實都唔錯噶，真係3.99嚟講。佢某幾嚿就乾身啲啦，炸得，裏邊都
都係有幾嚿 juicy 嘅，都唔錯嘅。呢個呢，就係個 regular 齋烏冬啦，都大兜嘅，跟住加埋我頭先加嗰啲脆脆啦，有啲都腍咗啦。個湯底夠晒熱嘅，清清地啦，帶鹹嘅，唔錯，即係一般嗰啲平時日式烏冬嗰啲湯底咯。總括嚟講，今次嘅 Downtown 一日遊呢，我就發掘咗好幾間美食，咁我希望大家中意睇我條片啦，下集再見。